去茶樓灘啦。咁呢度沿途咧呢條街一路去咧，咁啊行20分鐘就到。咁而家去到就再介紹俾大家。呢度嘅時間咧同香港一樣嘅，咁但係嗰個插座都係一樣嘅，即係都係3腳啊、點插啊咁樣。咁我最中意就係呢度啲咁嘅建築。而家朝頭早7:15，咁啊啲人上班啦，咁啊好多嗰啲流動小販啊、流動小販車啊咁喺度周邊。唔怪之咁多人開嗰啲小販啦，原來咧呢度近住嗰個車站，所以好多啲人趕住翻工咧，就喺個車站度買嘢食。就快到唐人街啦，行過少少就係啦。原來喺呢棟類似中銀大廈嘅側邊嗰度。我終於嚟到呢個唐人街啦！呢個唐人街咧就喺呢個位置啦。咁啊，要行去睇下。終於入咗嚟吉隆坡唐人街刺廠街。咁啊，因為太早啦，所以未開門，好多咁行下先。刺廠街、唐人街咧就係好多食肆嘅，依家咁早就好多檔都開㗎啦。咁啊，唐人美食中心。咁啊，入咗間粥鋪食啦，漢記啦。咁啊16吉令為到20零蚊港紙啦。咁佢呢度冇乜嘢腸粉嘅，腸粉係河粉嚟嘅。咁啊，跟住豬雜粥啦。嚟到刺廠街咧，唐人街嚟到之後咧，有一條巷叫做鬼仔巷。咁鬼仔巷咧，唔係有講嗰啲古靈精怪啲鬼仔，不過佢喺 YouTube 下咧有介紹過，咁我都會睇下。好啦，而家行入去鬼仔巷啦，咁睇下咩嘢睇先。做生意有夜市有飲食啊！而家咧，我搭巴士去黑風洞，咁啊黑風洞嗰度咧就幾遠下嘅。不過我中意搭巴士咧，就可以睇下啲風景啊，睇下啲景觀啊咁樣。咁啊，呢個係我嘅嗜好之一。啱啱搭巴士過咗龍啊，咁啊見到呢座山好靚，咁啊問人啦，咁啊佢話就係黑風洞啊，呢度就，咁我就都唔係好遠啫，行過去。啊，我終於羅賓嚟到黑風洞 Batu Caves。咁啊呢度咧係一個原來印度教嘅一個廟同埋寺。咁我哋而家都行入去睇下。
好多馬騮喺度。咁啊，佢哋嘅神同我哋佛教啊，或者係道教啊，完全唔同。呢度有啲人咧喺度賣香蕉，咁啊俾佢哋餵馬騮啦。你見到頭先我哋門口嗰度嗰個神咧，都有啲似馬騮啊。至於典故咧，其實如果有大家有興趣嘅，自己去查啦，喺個 search。都係神嘅。原來會錯意唔係買飛，唔使買飛，直接入去。分兩 part 嘅，一 part 咧就係入嚟呢個洞，啲船雕咧就好少，但係就收10蚊雞，10蚊吉令。呢度吉令咧就等於一個吉令，1蚊吉令咧就相等於1.7頭啦，我估到係，咁10蚊雞是但啦，全部好細。黑風洞咁啊，頭先嗰個雪嗰個睇完啦，揾到好襯嘅，同我哋哈爾濱嗰啲比幾多比。咁啊，跟住呢度入啦，呢度入口啦，跟住咧嗰邊就出啦，經過好多個洞，咁咪入去睇下。咁似孖寶兄弟啊，好似喎孖寶兄弟喎。咁啊，跟住就上啦。印度教。真係唔識啊，冇乜歷史背景，唔係好識講。睇完呢度咧，跟住咧呢度有一條好斜嘅樓梯咁上，咁啊去到邊個位咧？想睇下。
我諗呢度係洞頂啊，因為佢都冇路再上。成個山頭先喺外圍影過嚟可高嘅山咧，其實裏邊係一個洞嘅大洞。呢度可能有啲僧侶入嚟嘅山洞修煉嘅地方，唔知啊，翻到去睇下個維基解碼先至知。嚟咧信號都冇埋，呢個應該係鐘乳石啦，睇到係啦。咁啦，大致上睇完啦。呢個係另外一邊，都好少嘅啫，呢度係啲舊仔。幾多個入口啊？呢個洞咧就唔俾隻鞋入去嘅，好吉腳喎。除咗對鞋啦，擺喺出邊。佢嘅刻紋啦，黑筆字啦，以前嘅字。我哋成日見到嗰個紋像咧，就係呢個啦。佢就喺正嗰個正門嗰度咧，係唔收錢嘅。入洞咧就要收錢。係啊，呢個啦，咁但係上去幾高下，好多飯盒嘅。一程去到梗係要上去啦。喺下邊硬到上嚟咧，都好係嘢啊！啊，好鬼高啊！好啦，咁硬到上嚟之後咧，應該呢度係頂。咁啊，睇鐘乳石啦，可能入邊有個廟嘅，你睇下。大家都見到有個洞啦，個洞好多好宏偉嘅鐘乳石啦。
佢話 natural 嘅呢啲係鐘乳石咧，咁啊如果真係 natural 嘅睇幾靚。呢度就係最高同埋最入嗰度嗰位啦。好啦，呢次黑風洞叫做圓滿遊覽完畢啦。呢個山洞好大嘅。哇！呢兩日咧大汗搭細汗，夜晚半夜都係，好在佢有冷氣啫。不過出到街咧，哇！曬到好緊要，曬到真係唔好想喐。咁啊嚟到喺呢度附近啦，大家都認得下呢個位嘅。馬來西亞呢個大型嘅街市，呢個新啲嘅街市，呢個時間就收工。香港差唔多啦，上到嚟2樓咧就係門框啦，不過好似有啲冷氣，唔係太熱。咁啊，再上埋上面嗰層，咁啊2樓嗰層咧，成層都係門框，都幾大㗎，好多間都係食嘅大排檔啊咁啊，仲有2層嘅。而家應該2點半仲打後咧，佢呢度應該冇得下午茶啦，係咪？所以咧就比較好客嘅。下長時間啦。馬來西亞唔係最出名係榴蓮，我行咗咁耐咧，發覺咧。呢檔係我第一檔見到嘅榴蓮，佢哋最出名嘅係榴蓮啊！又係啲大型商場之類啦，咁啊入去咪地下商鋪啊，入去望下。
頭先影過嚟咧，嗰個位置咧就係成個區咧就係食嘢嘅。咁我頭先一路行咧，一路行過嚟咧，一路見到全部都係食嘢嘅。咁我一陣間夜啲都喺度揾食㗎啦。咁啊，大致上要上嚟呢度，咁啊通過下邊因為係高速。有一個墳場喺雙子塔附近，呢個墳場望去咧就似天主教。入嚟 KLCC， 入邊有一個都幾高級嘅大型商場，哇！有個跑車。其實同深圳嗰啲 band name 嗰啲鋪頭冇乜分別。開到啊，冷氣夠，好舒服。